喂，暑期工招募熱線。喂，你係暑期工招募熱線，幫我哋啲年青人搵暑期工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就啱啦。我想做暑期工。哦，你想做暑期工啊？暑期工。咁啊啱晒啦。咁你想做啲咩暑期工啊？我由細到大呢，都覺得如果若然做暑期工嘅話呢，我都想做咩噶？做乜嘢啊？我怕醜。咁你唔講出嚟，我哋好難幫到你搵暑期工噶喎。我暑期工想做聖誕老人。聖誕老人啊，暑假冇呢啲咁樣嘅工作噶喎。我成日都同自己講，若果暑期工可以做到聖誕老人就好啦。我想做聖誕老人，姐姐有冇聖誕老人啊？冇喎，暑假冇聖誕老人噶噃。暑假冇聖誕老人嘅咩？冇，暑假冇聖誕老人噶。我做另外啊。咁你想做啲咩啊？我想派財神。暑假冇人派財神噶喎。咁啲人咪冇得發達。咁財神呢嘢新年先派噶嘛，暑假邊度有嘅啫？有冇啊？冇啊。賣嘢有冇啊？你一早講咪好咯，賣嘢有。我暑期工我想賣暖爐。暑假冇暖爐賣噶喎，小朋友吓。點解冇暖爐賣？咁暑假熱死辣辣，邊度會有人買暖爐？咁你賣咩咧吓？係咪？喂？我想做義工。我做義工係嘛？做義工嘅即係咩都做啦，啲唔收錢嗰啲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做義工咁做義工咩唔收錢，啲咩都做得噶啦。就係咩？唔係啊，我淨係做一種義工。咩義工啊？我派毛氈。咁暑假熱啦啦派啲毛氈做乜嘢啫？啲阿公都會冚到熱到死啦。生熱痱嗰啲，仲麻煩。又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，你諗清楚好冇？做義工都要諗清楚啊。梗係啦，唔使諗啊。你以為出嚟做嘢好容易啊？我想暑期工可唔可以？點啊？快啲啦！開避寒中心。避咩寒中心啫？熱死啦啦，30幾度日日，避寒中心開咗都冇人嚟啦。扯避寒嗰啲。你咪玩嘢啊！你嗰啲係咪幫人搵暑期工噶？係，頭先一早都話俾你聽，呢度係幫人搵暑期工噶。你呢啲10成9梗係呃我哋呢啲年青人，呃我哋做暑期工，其實要我哋賣淫嗰啲。我哋冇賣淫喎。我知你一定係嗰啲嚟嘅，係咪？唔係，你唔好咁樣話我哋唔係咩賣淫公司。係你唔怕喎，因為我可以喎。你賣淫？係啊。你賣咩淫啊你？燒淫淫、紙淫淫、油紙淫，同埋新淫。喂，阿媽，啲工中心話冇工做。